敵國，為了達到什麼？難道説為了實幹，要煽風點火？我但顧着我，似鬼一般飄過，管不到太多。在壓力內度過，為了避免什麼，也沒有被發現過。我正照在旁，只是那又算漏我。到我出走，猶如大雨在滂沱。日日像隻鬼一般飄泊，看了兩眼回頭行過。日日像隻鬼一般張望，為何無人教我？日日像隻有雲浮遊過，人人沉迷結果，人人沒有奈何。惡鬥惡，為何嫌善怕惡？各有各，為何偷偷射博？趕 OT 已經天光，困於電腦房，被晉升有用麼？看我，就連鬼都怕我，放飛都為何天天要躲？誰人在背後作弄我？誰人在背後要令我出錯？哇，勁喎！該名保安被揭發後作出激烈反抗，所以佢哋就用咗最低武力啊！哇！佢仲藏有攻擊性武器，為咗我哋人身安全，所以就俾佢逃走。有武器？咁琴晚嘅包租公咪好危險？哇 ，Hugo 仲諗住出個 email 等你哋唔好四圍傳，但係睇你哋嘅樣咧，都應該有排講嘅。咁情況係危險啊，老細。係咯，好彩我哋行慢半步咋，如果唔係撞到佢咁點啊？咩啫？仲講緊尋晚嗰啲嘢啊？唔好再講尋晚嗰啲嘢啦！俾我聽到你再講尋晚嗰啲嘢，嗰個殺我聲。唔使殺係嘛？一翻嚟。唔係咯，問下頭先咧開完會之後咧，佢哋仲有冇講啲咩？講咗你三隻嘢咯。講到咩啊 Hugo 話你哋三隻嘢全有鬼先㗎，我話留喺度幫你哋兜啊，幫你哋孭鑊啊，知唔知啊？其實唔關我事，係阿 Michael 傳先㗎。哇！係就係，但係我係由頭到尾都冇講過個鬼字啊！哎呀，是但啦，總之而家咩鬼都冇啦。嗱，你哋老老實實話俾我聽，究竟個 project 仲要搞幾耐咧？OK 噶啦，多10日8日就 OK 噶啦。仲要10日？OK 啦 OK 啦，總之唔好多過10日啦，好嘛 ？OK。入翻去先。孫淑梅，你今朝翻嚟做咩唔叉電，而家先嚟叉啊？我一路好忙有嘢做啊！今朝翻到嚟就要開個好長嘅會，我啱啱先有時間幫你叉電啫喎。你係咪有嘢瞞住我啊？我有咩瞞住你啫？件事清楚晒啦！今日 Hugo 都 send 咗 email 俾全公司同事啊，話搞笑嗰個係黃大龍啊。係啊，嗰個黃大龍咪你惹翻嚟噶咯，細路哥咪你阿媽咯。俾人點出唔係你阿爸？好啦，嗱，而家搞清楚咧，以後就唔好再講鬼啦嚇，同埋我哋個期唔可以再拖噶啦，翻去做。好，做，積極啲，做嘢。哇！做咩事佢神唔同啊？又嚟啦！邊個裝咗嘢喺部電腦度？艾鐵文啊，係啊，幾位嗱呢一位咧叫艾鐵文，係公司新請翻嚟嘅，叫科技網絡高級保安嘅總顧問啊。IT 顧問，艾鐵文咪即係 IT man，一睇佢嘅款啊，就知佢係 IT 人啦。我已經將公司嘅電腦保安系統提升到最高級別，一經發現未經准許嘅軟件安裝咗，就會自動排出。呢幾部電腦係咪你哋嘅？係啊。裝咗啲乜？沒一般做嘢輸入法啊！你嘢啊！呢個係我嘅。裝咗啲乜？我哋裝住啲防鬼尾元件啫嘛。我哋驚有鬼啊！入侵我哋部電腦啊！係啊，我哋上網睇到啲人話鬼可能係啲電波嚟嘅，會 hack 電腦噶嘛。冇錯，有人講過，人嘅靈魂就係腦電波，而腦電波離開咗人呢個載體，佢就可以漂浮喺游離電波層，最高150年，即係俗稱嘅鬼。好犀利啊！我上網咧聽過呢啲嘢㗎。係愛因斯坦講嘅，
由此推斷，腦電波利用電腦或者電子儀器成為佢嘅載體，喺科學上係行得通嘅。咁你仲鏟晒我哋啲防鬼味軟件？係咯，如果呢啲軟件可以防到鬼，我都想見識下。最弊呢啲不明來歷嘅軟件，分分鐘將你哋嘅電腦成為僵屍電腦咋。哦，即係話呢啲可能係 virus，暗中 hack 咗我哋部機，再用嚟發動網絡攻擊啊！好彩，保安系統已經成功將佢攔截。哇，你好犀利啊 IT man 好 IT man。不過仲有你，今次我嚟係特登揾你嘅。呢個 email 係你琴日收到嘅係嘛？啊，係啊！我最初以為阿 May send 俾我㗎，但係最奇怪就係點解佢全部都變晒亂碼咧？咁阿 May 翻嚟之後，我問佢，佢又話冇 send 過喎，所以我都唔知點解。我都講我今次唔關我事咯。賴得就賴啦，入嚟。係咪？係。我想睇下你部電腦。好啊，歡迎。根據你 mailbox 嘅寄件部分，證實封 email 係由你寄出㗎。哦，我真係冇 send 到喎，唔知係咪我部電腦有啲咩怪嘢自己 send 咗咯？如果你部電腦正常，佢係唔會自動 send 嘢嘅。嗱，佢哋幾個可以證明㗎。Michael 收到 email 嘅時候，我都唔喺度。咁又係呢件事，我可以做證明。咁就奇怪啦。我對照過全世界電腦系統嘅編碼方式，包括最少人用嘅南美洲客戶電腦編碼都對埋，呢種編碼全世界根本就唔存在。哇！咁真係有鬼入侵喎，May姐都話我幫你裝翻嗰個防鬼味軟件㗎啦。裝啲咩？你頭先有冇聽 IT man 講啊？如果咁樣做嘅話，可能會變成僵屍電腦㗎嘛。係啊，我想問下點解會咁樣嘅？係唔係有鬼就唔知，但係好肯定話俾你哋聽，就係有一股奇怪嘅外來電波影響住公司嘅電腦。咪住，好可能呢一股電波一直都存在喺呢間公司。IT man，你喺度望緊啲咩啊？你唔好嚇我哋啦！我一定會諗盡辦法將你研究出嚟嘅。死啊！而家連 IT man 都話真係有鬼啊！不如我哋叫翻瘦肉菇翻嚟咯。喂，好啊！你覺得瘦肉菇識唔識電腦嘢啊？可能識。喂，我咪同你講咗咯，唔准再提下鬼字啊！再提下鬼字，殺無赦啊！快啲出去做嘢！喂，助理啊！你企喺度做咩？10日之內要完成個 project，仲我翻去做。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喂，佢係咪見到你咧？我唔知啊，我就知道我好驚咋。驚？你識驚嘅咩？你自把自為 send email 俾 Michael，你唔驚？懶叻咁樣，你咁叻嘅你就幫阿 Michael 10日之內好完成個 project 啦！我俾阿 Hugo 照費照檔費都甩啦！10日唔得喎，一直以嚟我哋嘅做法咧，就係 Michael 做完佢嗰班，我再 check 多2日嘅喎。吓？仲要多2日？喂，咁點 check 啊？我唔識 check 嘅喎，你唔好預我喎。哦，咁你放心喎，我冇預你喎，我自己會 check。唔好等你以為做 admin manager 咁易啊，係咁依學下人做下嘢就得啦。你快啲嚟幫我 check 啦咁。威水攞成100萬游水，貪威識成日買架靚跑車，威水咯！哇！我都未得過成100萬靚車啊！你真係叻唔知噃。講笑咩 Hugo？你咩講笑啊？唔係，諗住用錢當錢，咁咪攞翻筆游水啦！點俾人鋸翻轉頭啊？輸有90幾嚇？我嚟孤寒度，斯斯縮縮，見人揸靚車亂班車邊啊！好啦，輸有成10皮，威水咯！諗住又可以 entertainment free， cancel 翻公司，又俾我 ban 咗啦！想夾埋呢個 Charlie
偷公司嘅圖則去大陸賣，諗佢填翻數係嘛？唔係咩啊？知唔知係呢叫咩啊？知唔知無恥？唔係呢個啦，係我哋係無恥。但今朝咧個買家匯咗錢過嚟啊嗱，我就入咗落，唔係入咗落個銀行戶口嗰度，我 check 過啱數，你睇睇你睇。哼！呢咁嘅細數，有可能出籠料，做埋啲犯法嘅嘢，我真係唔會咁做。我哋技術低咁係揾埋啲細數，咁但係最緊要係 Hugo 你揾大錢啫。係啊，都成千萬都有叮多功勞啊，係嘛？唔係，咁啊滴多錢都有滴多功勞嘅。OK，take a sip。我又唔係咁衰嘅咧。Charlie， thank you。329460蚊，啲數目好熟咧。就係你俾人拖咗架車，賠翻落地嘅折舊率啊，呢個拖車費啊、手續費啊，咁啊夠你還翻去車行噶啦。嚇乜嘢啊？仲唔 hea 啊？還錢？想咩拉啊 ？OK， 我都好錫你嘅，你梗係有份啦。點解佢30幾萬，我得97300㗎？呢啲咪你輸俾錢多嗰筆錢咯。你出邊爭人嘅債咧，你自己負責翻，當係一個教訓，明唔明？滿唔滿意啊？唔滿意咧，一係咧就坐監，一係俾大耳窿斬死。俾翻我算啦。冇問題啊！哎呀，呢兩個真係傻仔嚟嘅，你跟得我啊，我點會對你哋差？即係點啊？嗱，呢度咁細嘅數目，我哋幾個分啊？分得幾百萬，食得過世咩？頭先我都講過啦，1000幾百又如垃圾，呢啲咧只係魚嚟，我哋準備釣大魚。仲有大茶飯，係咪有咩着數？可唔可以講嚟聽下？講俾你聽，你哋都唔明㗎啦。如果你知道又唔係大茶飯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出去做嘢。而家魚利又有啦，幾時開始釣大魚咧？咪 check 下個 P 值數係幾多？好啊 ，P 數冇問題啊。依嘅係數都冇變，都係2.03乘10 power 6。突然間諗呢啲嘢啫。可唔可以專心啲咧？專心咯，咁樣叫專心？你睇下，成班人打緊仗啊！你知唔知尊人尊重下自己啊？你而家點解唔尊重佢哋啊？我唔識㗎嘛，我已經做樣坐喺度陪佢哋啦，仲想點啊？係啊，你最叻咪就係坐喺度做樣咯。我話俾你聽啊，總之佢哋每一個咧都好尊重你，我唔該你唔好同你唔好啊。肥仔聰，即刻同我加大 WG 點做1.08534%。等我。哇 ，Michael 好似諗到新嘢喎。今晚想約你食飯
長島酒店睡蓮廳好冇？好啊，我都好中意同你一齊食飯。你認真啲好唔好啊？我好認真㗎。你認真就唔會無啦啦匿入嚟啦。點啊？有咩搞啊？冇嘢啊。我唔該你，你身為一個 admin manager，唔好帶壞頭做壞規矩啦。我點樣帶壞頭做壞規矩啊？我上次咪同你講咗咯，喺唔影響佢哋做嘢嘅情況底下，我知道自己做啲乜嘢。你做乜嘢啊？收工咯！你就咁就走？我梗係就咁就走啦，唔係我點樣走啊？你都識講啦，佢哋識尊重我㗎嘛？佢哋識尊重我係點解啊？唔係因為我照你意思做啊，係因為我有我自己主見㗎嘛。孫淑梅，乜嘢啊？你咁中意 OT 先做壞規矩啊？生前又咁中意 OT， 死咗都要翻嚟 OT， 你黐線！你咁中意 OT， 你自己梗 OT 埋佢啊，係咁？你試下走啦！鬼同你 OT！ 有咩問題啊？冇問題啦嘛，冇問題，今晚不打邊不回家啊！又係呢句喎，俾少創意。成日都係呢句咯。你估我成日都好想講呢句㗎？我都唔想成日講呢句㗎。你哋有邊一晚達到標㗎？之前有鬧鬼，有幫磚頭，有剩。你哋今晚啊，順順利利做到嘢我都完啦，我以為好低㗎咋。我哋要求都好低啦。話時話咧，你去邊啊？食飯咯。啱啦，食飯就嗱，咩姐，你咧食完飯咧，是但打包啲嘢俾我哋食咧，乜都冇所謂啊，因為咧街尾嗰間茶餐廳咧，我哋食得好味啊。係啊，成個餐牌都識背，唔該你啊，咩姐。唔該啊。好煩啊！你哋成日掛住食，因為你哋開咁多晚 OT 都好辛苦嘅，是但啦。係㗎，係㗎，佢哋幾隻嘢咧韞咗喺度幾日咧，都好慘㗎啦。如果你去食飯嘅，咁咪係咁意，咪買啲嘢翻嚟俾佢哋食咯。夜啲翻都冇所謂㗎，我等你。嘿，傻㗎你哋！我唔係去食飯咁簡單㗎，我有嘢做㗎嘛，我好忙㗎，好多嘢搞㗎，我玩下手搞成晚㗎嘛，我唔翻嚟㗎啦，你唔好買嘢食㗎啦，唔好等我啊！搞咩搞成晚呢？佢咁緊張嘅，喺度隱隱晦晦咁，你估佢係咪約咗人啊？Michael 話照而家嘅進度，個 project 10日8日應該得。仲要10日8日，快啲得唔得啊 Hugo 啊，你都知道 Michael 個人幾盡力㗎啦，就算我唔催佢，佢都催緊自己㗎啦。時間急趕唔拖得㗎。咁我盡量催下佢哋啦。不過其實佢哋都已經好辛苦㗎啦，開咗好多晚 OT， 你都知㗎啦，咁大個 project 我又唔識。我識，不過就算識唔識都冇乜分別㗎啦。嗱，你知啦，喺一棟咁大高層大廈喎，咁都起碼1年半載啦，其實遲10日8日冇乜影響啩。嗱，阿明，我唔怕老實同你講，我都唔想逼 Michael 㗎，我係為公司同埋為咗你。嚇？為咗我？嗱，我之前應承你喺3個月之內完成呢個 project 咧，就分 bonus 俾你㗎嘛。其實我都唔想揸得咁死㗎。點解我要定3個月咧？就因為而家國內嘅建築材料人工成日會上漲，人民幣升值咯，哇拖兩拖搞兩搞，成本就會大大增加。到時我冇理由攞你啲 bonus 去冚落個 budget 度噶嘛 ，right？ 條數唔係預鬆咗少少，就算遲少少都有得走盞嘅咩？咁基建嘅嘢好難講噶嘛。嗱，就好似嗱香港政府講，掘多個古井唔覺意使咗10幾億啦。咁公司有公司嘅 policy， 嗱我冇理由要求董事局加大個 budget， 而你嘅 bonus 就唔變噶嘛。我300萬係個水。嗱，筆錢就喺度，攞唔攞到就睇 Michael 嘅進度。食嘢先。
仲要掛住佢？乜佢咁值得你掛住咩 ？Michael 啊，你不嬲好緊張呢個 project 㗎，你可唔可以專心啲，唔好俾佢影響到啊？喂，你知唔知嘅 bill count file 喺邊啊？我頭先擺咗喺台面嘅喎。Michael 啊，喺咪呢度啊 ？Michael，個花喺咪呢度啊？我冇攞過，好似喺阿 May 姐度喎。等我去攞。哇！做乜走得咁頻密，連部手機都唔記得帶？唔通約咗？你理得佢約咗邊個啫？你唔係諗住去揾個咁 cheap 係嘛？唔會嘅，男人要面要尊嚴，你唔會去㗎，唔會㗎，你唔會去㗎，你唔會去㗎。唔得，因為呢啲係人哋嘅 privacy。咩 privacy 啫？我夠冇咯！呢個 cheap 女人啊，想連我條底褲都着埋啊！我咩底都冇晒啦！佢個 message 啊，我點解唔睇得啊？今晚想約你食飯，長島酒店睡蓮廳好冇？好啊，我都好中意同你一齊食飯。我哋試新甜品，包你中意嘅。等唔切咧。哦，走得咁快，原來要捉 Hugo。哈，識揀啊，揀高層。不過 sorry 啊，呢個 Hugo cheap 爆，唔理好醜但求就手㗎咋。Michael， 即係其實又唔算係啲咩 privacy 啊，可能有啲咩特別事咧。如果發生咩意外嘅話，咁佢都要有部手機喺身㗎。嗱，就算唔係發生意外嘅，咁要用起部手機嚟，咁部手機又唔喺自己身邊，咁咪好唔方便。你唔好俾咁多藉口得唔得啊？佢唔使你擔心啊！佢而家風流快活，佢同緊人哋撐台腳啊！知又或者佢係等住用呢一部手機，又等緊人將呢部手機而送過去俾佢咧，咁即係我咪唔係好多事咯嚇。係啊。Michael 啊，你唔好再插隻腳落去好唔好？你唔係開朗嚟㗎，你係亞洲最傑出建築師，你有名有地位㗎。你唔好睇啦，我唔俾你睇，我唔俾你去啊！今晚想約你去長島酒店睡，好冇啊？好啊，我都好中意同你試身包你中意，點啊？等唔切咧！字添啊！我想約你去嘟嘟長島酒店睡嘟嘟酒店嘟嘟。Michael，你講咩嘟嘟啊 Michael 有得嘟嘟啊！衰嘢你！咩衰嘢？乜去酒店嘟嘟係衰嘢嚟嘅咩？你問佢咪知咯，佢成日都去酒店度嘟嘟㗎啦。仲經常俾人見到啲。講咩事啊？喂，咁嘟嘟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如果個男仔就 send 個口信俾個女仔，
話想同佢嘟嘟咁，即係咪即係唔係男嘟女啊，女嘟男啊？其實唔好講咁多啊。佢點答先？個女仔話好中意同佢嘟嘟，個男仔話同佢試啲新嘟嘟就包佢滿意喎。試新嘟嘟，咩係新嘟嘟先？要 PG 家長指引嘅喎。個女仔主動成咁，分分鐘係 AV 嚟添喎。喂，阿毛，你唔好噏得就噏啦，你個腦啊成日諗埋啲唔等使嘅嘢㗎。咩啫？你問10個人，10個人都係咁答你啊，Michael。咪咯，嘟嘟啊！你叫人哋點講啫？真係估唔到 Michael 咁純情啊！你諗下，一個男仔一個女仔去酒店搞咩咧？哎呀，你啊，一個男仔3個女仔啦。三姐姐成日講埋晒啲衰嘢㗎，不過都冇錯嘅，講到咁白，不過一定會明嘅。Michael，你咁都仲要去 Michael， 去邊啊 Michael？阿 May 佢留低咗個電話，我而家去攞翻俾佢嘅。真係要去？唔理，我今日你一齊去。阿 May 佢而家有啲緊要嘢搞緊，冇咗個電話喺身，咪失去聯絡。我行先。喂！咁個甜品好食嘛 OK 喎。哇！食嘢講步驟，起樓都一樣。而家 project 咧去到最後階段，你一直嘅表現我好滿意，冇理由臨尾你令我失望噶嘛，係嘛？所以啊，呢個 project 唔可以再拖10日弊。咁你想幾多日之內完成咧？3日。3日？阿美，我知你得嘅，以你嘅能力一定可以辦到。May，係咪哥 ？Michael， 點解你會喺度嘅？你留低咗部手機。咁你點知我喺度㗎？你偷睇我手機 message 啊？咁我驚你有啲咩事啊嘛，你走得咁快。即你就係諗住食完飯之後先至上去。咩啊？呢日最衰都係你啊！人人話做嘢你就話有事走先，原來喺度食飯，仲要留低個手機喎！你睇下，你搞出事啊！你而家留低部手機啫嘛！我知，所以我咪攞翻部手機俾你咯。即係有啲咩事嘅話，有部手機更新安全啲㗎。Excuse me， 我想去個洗手間先。行啊 Michael，sit down please。飲啲嘢嚟。Michael 講緊咩事咁古怪？佢講咩嘟嘟啊？咁呢一樣嘢就要問下你同 Hugo 啦。我同 Hugo 食飯啫嘛，有咩問題啊？你唔好扮嘢啦！你唔係唔知你一走咗 Michael 就冇心機做嘢啊？你 trip 我不嬲都知啊，但我估唔到你而家咁識耍手段，令我 Hugo 嚟激緊 Michael 啊！你唔係咁樣都有攞數係嘛？我唔可以自己食飯嘅，咁 Michael 跟埋嚟我都冇辦法噶喎。如果唔係你勾引佢啊，佢點會失晒魂啊？喂，你唔好亂噏喎，佢係都要掛住我，關我咩事啊？哦，你認啦，你認你知道佢中意你啦。係啊，係你唔抵得啫嘛。我唔該你照下鏡啦，你咩出身啊？深水埗山寨貨咋？你以為直真係名牌啊？係啊，就算我喺深水埗出身㗎嘛，點啊？起碼好過你。我冇你咁衰啊，咁小家啊 ！Michael 對我好少少啫，你話屈我發姣，咁你擺到明就係啦。Hugo 無端端約你食飯，你又去，上次又上埋我哋屋企，你都唔知有冇同你上床啊？你好啦！你而家扮咩啫？你明知 Michael 中意你嘅，你係吊住佢，又背住佢同 Hugo 搞到亂晒龍。早知你咁 cheap 咁賤啊！我早就唔會揾你幫我啊！癲癲地啊！你估我好肯同你喺埋一齊？你走去邊啊？你而家出去同 Michael 講清楚你有幾衰，講清楚你有幾 cheap 啊！我講咩清楚啫？我根本就唔係你講到咁。好啊，我而家就出去同佢解釋清楚，我根本就唔係一個咁樣嘅人。好啊，你唔講，幫你講。我要 Michael 睇清楚你嘅真面目，
我要佢對你死心。 Michael 啊，其實誒唔需要誤會我哋。我冇誤會。阿咩人哋錯。Thank you。You're welcome。呢個杯佢。Hugo。哦，thank you。阿劉Hugo 啊。大家都係成年人，即係如果你同佢係正常嗰啲發展關係，就唔該你同佢就保持翻就淨係工作關係啊！我哋真係傾緊公事嘅啫噃嚇。除咗公事關係之外，就唔可以有其他關係㗎啦咩？而家我哋有影響工作咩？咁啊冇。冇咁咪得咯。我哋最初係真係傾公事㗎，點知咧傾下傾下又好啱傾咁樣喎，大家又中意講生活講享受咯。Michael， 我覺得你都講得好啱，我哋成年人嚟㗎嘛，成年人做成年人嘅嘢，有乜問題啫？哦，你哋係已經嘟咗嘅。我咩嘟嘟啊？阿美啊，呢條腰好似歪少少。啊，一個你真係關心我嘅啫。Michael， 你唔好咁幼稚啦。我同你咧就係公事嘅關係，但係我同 Hugo 坦白講唔係咯。如果唔係，都唔使嚟啲餐廳度食飯啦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係。我哋係發展緊。既然你咁有興趣，我哋大家一齊討論一下女人應該點樣揀男人啦。如果你係女人嘅話，你會揀好似 Hugo 咁有主見、有幽默、有智慧、做嘢又果斷嘅男人啦，定一話揀一碌木、冇主見、成日要人湊、講嘢吞吞吐吐、做個 project 做成年都未交到貨嘅男人？如果俾你係女人嘅，都會揀我哋總經理呢一種啦，嗬。阿美啊！呢條頭髮跌咗落嚟啊！做咩啫？大家都咁熟啦，啲嘢好中意攤晒出嚟講嘅，冇嘢好隱瞞啦。女人揀男人喎，人望高處啊嘛，我冇揀錯。對唔住，我唔阻住你。阿Michael。咩事啊？你頭先講嘢唔使咁直接嘅，Michael 會好 hurt 噶嘛。況且我哋又冇嘟過。咩嘟啊？唔講啦，埋單送你翻去。我唔使你送我翻去啊！Michael 啊，你為咗個轉變搞到咁唔開心，值得咩？我唔想見到你唔開心啊！講清楚咯！頭先我唔係我咯 ，Michael 需要冷靜下，你唔好再死纏爛打得唔得？我點都要同 Michael 講清楚，你要講啊嘛，同我講，你做乜嘢啊？喂，做乜？喂，你放開我啊！跟到你啊！放開我，行啊！人類喺思考嘅時候係會發出腦電波信號，處理語言文字嘅時候更加會有一種特定嘅模式。我親自研究同編寫呢個 program， 就可以用腦電波信號嘅邏輯排序，同呢啲亂碼嘅邏輯排序比較。如果嗰段神秘嘅能量真係嚟自人類嘅腦電波嘅説話，就會破解到呢一封 email 嘅內容啦。Michael， construction and erection drawing 有得 folder， 有唔同編號，你想要邊個？原來真係唔係亂碼，係有人。唔係有人，係物理上有人嘅實體，但係死咗之後係殘留裏邊嘅腦電波造成嘅。Michael， 唔通 Michael 同呢件事有關？仲有 folder 係設計部嘅，唔通同設計部有關？
佬啊嘛，我咪喺 Michael 面前幫你做一次，等佢親眼睇清楚係點嘅咯。你冇離譜啲啊！你今晚上我身喺 Michael 面前屈我，你好 cheap 啊！我冇屈你喎。你3番4次同阿 Hugo 約會，又瞞住 Michael， 你啲兩邊都吊住嘅人啊，先叫 cheap 啊！我都話我同 Hugo 係傾公事咯。你有資格傾公事咩？你以為自己真係 admin manager 公司高層啊？全靠我你先入到好事，全靠我你先有新行頭。如果唔係因為我上你身做公事掩飾啊，而你一個連26個英文字母都未數得齊嘅人啊，一早俾公司拋咗出門口啦。係啊，最開頭係要靠你，但係去到後尾啊，嗰3隻仔有邊個唔尊重我㗎？佢哋個個都叫我做 May 姐啊！仲有啊 ，Michael 啊，佢連設計個商場個女廁啊，佢都係問我意見㗎，佢都係聽我意見㗎，根本就唔使靠你喺度指指點點。你以為佢真係包你嗰啲無謂意見？係你勾引佢，搞到佢對你有 feel 啊！你講咩先順你意咋？就算係咁樣有影響咁又點啊？佢對我有 feel， 做嘢咪特別有靈感咯！你以為自己咩靈感女神啊？ Michael 對你有 feel 啊？係因為我上身教你做嘢，佢先有錯覺咋。如果佢係中意你嘅，佢一早同你拍咗拖啦，使搞曖昧搞10幾年，根本就係你暗戀咗人哋10幾年，人哋唔騷你，你又唔夠膽喐，一路喺人哋身邊嗰度扮大幫做好同事，你亂講！我同 Michael 呢10幾年感情嘅細水長流，唔似得你咁 cheap 啊！如果唔係啊，點解佢見到你嗰陣會覺得見到我啊？點解佢嗌我個名啊？你唔係唔知㗎？係啊，有陣時係，不過有陣時唔係啊，唔係。總之我話俾你知，你只不過係我替身。如果冇咗我，你對於 Michael 嚟講係 nothing。唔係㗎 ，Michael 佢唔係咁諗㗎。我想問下，我做咗3個月之後有冇人工加㗎？你覺得我哋今晚呢一個 dinner 嘅 tasting 點樣啊？有朱古力個盒，有酒，但係啤酒，又有肉，不過係午餐肉。不過以一個連咖啡都唔識煮嘅人嚟講，算係好 perfect 㗎啦。Thank you， 最緊要就係你中意就得啦。嗰晚 Michael 佢唔捨得我，佢攬住我瞓到天光㗎。佢唔係唔捨得你，佢以為你係我啫。唔係，嗰陣時你已經冇晒電，你冇再上我身㗎啦。Michael 知道我係我就係孫淑梅啊！嗰種感覺係真㗎。咩話？你講多次。我係話。我個感覺，我同 Michael 係一樣，感覺、感情全部都係真㗎，你唔可以再屈我，你只不過係 cheap 精姣婆，你所有嘢都係我俾你上帝㗎，你冇資格，唔使再講啦，我係有我自己㗎，我要落去同 Michael 解釋清楚。好啊，我都親口同佢講清楚，你所有嘢都係假嘅。加油，你屋搶翻嚟啦喎！你冇資格命令我啊！你已經死咗噶啦，你唔應該再生存喺呢個世界上邊，你先至係假嗰個啊！你亂講，喺 Michael 心目中啊，我先係實實在在咁存在過，你只不過攻佢條替身啫，我唔係啊！你係我係點解？只要我意志力夠堅定，就唔會俾你上到我身。我唔信，你一日係我替身，一世都係我替身。唔好再埋嚟啊！唔好怪我狠心啊！
我一定要再上起身。唔好再逼我啦！再踩我唔知你會變成點㗎。孫淑梅你走啊！你走啊！我唔要再做你替身啊！點解？點解你可以唔使睇部手機㗎？你睇到啦，我以後唔需要再靠你嘅撮證啊！Michael 都會好快知道，你由頭到尾都係呃佢，係你逼我用個假身份嚟到面對 Michael， 因為你我先要瞞佢。我唔理，我要揾佢解釋清楚。你問心除咗我存在之外，你冇一樣嘢呃過 Michael 嘅話，咁你去啦。總之，你唔使再理我。以後你還你，我還我。好啊，以後你還你，我還我。手機。惡鬥惡，為何嫌善怕惡？各有各，為何偷偷卸膊？趕趕趕 ，OT 已經天光，困於電腦房，被晉升有用麼？看看我，就連鬼都怕我，放飛刀，為何天天要躲？誰人在背後捉弄我？誰人在背後要令我出錯？惡鬥惡，為何嫌善怕惡？各有各，為何偷偷卸膊？趕趕趕 ，OT 已經天光，困於電腦房，爭到口求。